利益，上海4條馬路區馬秦，即現今之騎警，全上海唯一唔貪污嘅巡捕，人人都稱呼佢為利益探長，亦被稱為上海灘最難纏嘅巡捕。你係藍英啊？我係李益，係巡捕房嘅。而家懷疑你同4條馬路一單縱火案有關，想請你翻去巡捕房問話。我有事喺身，但係我想你即刻跟我翻去。你應該得翻一粒子彈。我輸咗，火係我放。你而家有機會走，輸咗就輸咗。7年前，沈勝天後改名李益，自離開龍4後3年間，已橫掃東北賭壇，因合骨人心，被號稱為賭俠。李益一心要將東北3省盡歸己有，故不斷遠征。喂，我去睇睇。我落去幫手。小心。
解會受傷嘅？你邊度住㗎？哎呀，你傷口痛唔痛啊？點啊？你肚唔肚餓啊？我就俾嘢你食啦。係咯。佢又暈咗啊！咁點算啊？使唔使揾大夫啊？哎呀，我邊度有錢得㗎？你醒咗啦？一齊食碗粥啊！唔使客氣喎，一齊食啊！只可以怪你自己。點解你要橫掃東北？我唔想喺賭台上面遇到你，我唔想賭辦呢個名消失。所以你就要暗殺我。冇錯，但係你而家傷及無辜，你唔怪得晒我噶，你都有訓練到佢哋。
照顧你兩姊妹一世。我哋係總巡捕房嘅人，利益探長，交個女仔俾我哋，然後跟我哋翻去向榮總交代。佢犯咗咩法啊？佢係榮總要嘅人。榮總咩人啊？佢唔會知法犯法，濫用職權啩？我再講多次，交個女仔俾我。我不嬲都依法辦事嘅喎，唔好企我後邊，企我側邊。最後一次機會，交個女仔過嚟。咁會唔會好危險？一、聽我。二、三。探長點啊？知唔知開槍前最緊要係咩？要查清楚有冇子彈。廢話，學堂教你嘅。最緊要認定目標。認定目標就有感覺你嘅對手。利益探長，放低所有武器，我哋總巡特衛隊。聽我後發先至未？我數五聲，如果你再唔合作嘅，我哋就衝過嚟。一、二、三、揾認唔好亂開槍，一粒子彈可以救你條命。哦。點解可以入得咁快㗎？呢個冇得教，要苦練嘅。打翻，而家到氣肉，用槍一定要眼度，呢度，心度。第四就係口度，你手裏邊嘅槍就好似你身體某個器官控制住，呢啲就係人槍合一。呢個留翻俾你。哦，冇人背後開槍，警告佢先。咪走啊！再就開槍！開槍！咁算唔算口度啊？巡捕嘅守則係唔可以傷害巡捕嘅。第一次開槍啊？係。成績唔錯啊！叫晒佢出嚟。哦，全部出嚟！報隊。帶晒你翻去。哦，全部起身，企埋一邊，企埋一邊，舉高啲手，高啲。
我唔明嘅，點解偏偏揀中你同我？我都唔明點解當初你收我做徒弟。其實好多人都唔明，李益其實係孤兒仔嚟嘅，細細個就踎喺街邊度幫人擦鞋揾食嘅。不過細個嘅時候已經成個俠士咁款噶啦。四爺啊，有一次經過佢嗰度揾佢擦鞋，點知撞啱嗰啲仇家暗殺佢，四爺中咗2槍啊！李益啊，為咗救佢啊，連自己揾食嘅擦鞋箱都打爛埋啊！後尾佢仲用個單輪車推住四爺行咗幾路去醫院啊！對於一個陌生人，你都可以咁樣救佢，我唔相信你係一個背後開槍嘅人。龍四爺瞓咗喺醫院度2日，咩都理唔到。但係佢一班對頭就唔妥沈勝天多事，派人走去糟質佢，逼佢吞100粒色仔落肚。呢個事俾四爺知道之後，就趕去救佢。點知趕到去嘅時候，佢已經吞咗90個粒，仲剩翻1粒。之後四爺就帶住沈勝天收咗佢做徒弟。我永遠都記得呢粒色仔。當初如果我哋救咗我可能已經死。咁我哋之間就唔會發生咁多事。一樣啫，物以類聚。就算當日冇發生呢件事，你一樣會成為賭俠。龍四爺就係咁噶啦，佢中意叻嘅人嘅。而沈勝天又的確係非常聰明嘅。佢學咩嘢咧，都唔會超過7日。一超過7日，佢就會話唔識學過第二啲。不過我淨係試過見佢有一次，有一樣嘢超過7日佢就唔學，就係千門嘅幻術。因為佢認為係旁門左道，所以唔肯學。千門幻術？你係話龍四佢識千門幻術？龍四爺話：作為千門中人，就咩都要學，用唔用係另外一回事。就因為咁，佢兩個嗌一場大交。為咗呢件事，佢哋師徒2人就反咗面。我哋做師徒嗰陣，每日都有意見，但係我哋都可以和解。不過我知道我哋始終都係2個人，2個唔同嘅人。其實啊，2個咁唔同嘅人啊，喺埋一齊有乜可能長久㗎？係嘛？所以佢兩師徒決裂都唔怪得晒我㗎。但係始終都係因為你。唔可以咁講嘅。徒身受傷，佢係我兄弟，我唔可以唔理。我知，呢啲就係你嘅門規。其實龍四份人呢，就好興講咩門規嘅。你一日幫佢做嘢，佢就為你乜都得。但係萬一你一犯咗門規，你乜都冇情講。其實呢樣嘢啊，咁咪同天哥一樣，大家都興講咩原則啫。喺上海，我有好多地方，只要你肯放棄4條馬路，點解？又係同當年一樣，要保持原則。咩原則啫？大佬啊，我揸車㗎啫嘛，鬼知佢咁多嘢咩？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次次我就等佢出嚟咧，等到尿急我都唔敢去屙。偏偏嗰次咧，我諗住佢哋有排到㗎啦，咁啊見有啲餓咯，咪行開啫，食碗麵咯。點知行開冇耐啫，佢就出嚟啦。跟住四爺上車唔見我就黑口黑面，就話我犯咗門規。其實我行開都唔夠2分鐘啫嘛，佢就要斬我手喎。龍四做得冇錯啊！如果萬一佢哋喺入邊出咗事，出到嚟冇人開車，咁可能會害死好多人。之後我都明嘅，不過佢哋嗰次都冇事啊。出事咁就太遲。咁啊係，個個都唔使斬我手咁嚴重啊。如果家法唔嚴，
以後仲有人會聽話咩？就係呢件事，沈勝天救咗你。為咗姚萬吉呢個小人隻手，你都可以將我哋之間嘅感情交。天哥不愧為賭俠，佢明白事理，冇四爺咁不近人情。佢話：我都係人，就算做錯咧，應該俾個機會我。你為咗服眾，不惜犧牲任何身邊嘅人，我始終覺得有問題。我始終唔贊成千門嘅規矩。真係四爺話唔殺我已經係俾咗個機會我喎。佢哋兩個就係咁樣決裂嘅，結果利益佢。你走嗰陣，你知唔知我幾難受？為咗個小人就放棄我哋多年嘅感情，到而家你覺得值得咩？我當時只係覺得我過唔到我自己啫。沈勝天走嘅時候，龍四話以後就各行各路啊。佢話如果第日再見嘅話，就大家當係陌生人咯。呢啲就叫做一山不能藏二虎，佢哋注定要分道揚鑣。我知我哋以前嘅關係冇得翻轉頭，不過我唔想你變成我敵人。我從來都冇當你係我敵人。而家你同我班兄弟搞到咁僵，起因就係你唔肯簽喺4條馬路開賭場嘅文件，所以佢哋認定你同佢對立，有心槍傷屠身。其實呢件事可以解決嘅啫，只要你肯動筆。我唔會動筆。咁你真係要做我敵人。四爺，如果調轉頭，我要你唔依你嘅門規辦事，可唔可以？呢個問題你離開我嘅時候已經問過啦。咁即係話，你嘅答案都係一樣啫。咁我答案都冇變到。但係今次嘅後果唔同。當日我同你互相堅持，後果只係我冇咗徒弟，你冇咗師傅。但係今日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好多人想你死。四爺，當日你同我講過，我哋之間互不相欠。今日輪到我講，我哋之間互不相欠。有乜嘢嘢，你想點做就點做。冇事。應該我嚟接你。啊。你哋做乜嘢？阿雪兒啊嘛，你已經被捕啦。佢犯咗咩事啊？吳總叫你翻去同利益講啊，我玩夠啦，叫佢交阮明透出嚟交換佢啦。喂，你係憑咩拉人啊？拉佢！探長，不如我同你一齊去啊！你留喺度幫我睇住安然，你仲同佢講個説話。阿雪兒喺邊度？
殺巡捕嘅。交翻雪兒出嚟！我嚟救人嘅。我爸爸，我爸爸。願賭服輸係千門嘅規矩啊！佢一啲賭都唔識，講咩千門規矩啊？要賭嘅就光明正大喺賭台上面賭。你夠膽同我哋賭咩？李益，你唔好忘記，你以前都係賭界中人，你而家就懶清高，唔俾我哋兄弟4條馬路開賭，我徐大山入邊要開？唔使多講，有咩事喺賭台上面解決。你終於都肯出手啦，沈勝天。我冇話我會出手，我亦都唔係沈勝天，不過我會揾佢做代表。你夠唔夠膽同佢賭啊？咩賭俠沈勝天？我徐大山想見識下。如果4條馬路贏咗，你以後就唔准踏入我4條馬路半步。我你輸啦！我親手將4條馬路同埋我，任由你哋主持。好，3日後4海賭場見。集北。
今次嘅賭注係上海4條馬路嘅管治權，對賭雙方有冇異議？今日嘅賭局以5局為限，先贏3局者為勝。賭局正式開始，第一局四海賭場代表常坤對4條馬路代表沈勝天。根據國際嘅賭例，賭法由雙方決定。我賭咩都得。大家都係高手，要鬥就鬥一隻，唔會嘥時間，就鬥大。好。第一局牌以鬥大進行。為求公平，以15副牌進行。對賭雙方各有紙牌3隻，常坤黃色，沈勝天紅色。兩位請開始。黃牌常坤葵扇煙1隻，雙方各葵扇煙1隻，兩位請繼續。雙方各葵扇煙1隊，請繼續。紅牌葵扇煙，沈勝天葵扇煙3隻，常坤黃牌失蹤。果然係賭俠，我輸。我隻黃牌俾沈勝天隻牌包住。常坤黃牌葵扇煙1隊，第3隻黃牌冇點數。第一局沈勝天勝。第二局4條馬路代表沈勝天對四海賭場代表徐大山。第二局聽色，台面上一共有120粒色仔，對賭雙方可以隨意取用，能夠猜中對方嘅色就為之贏。第二局開始。
對唔住，你一嘅骰盅都冇得用，我武力一點都冇。總共有120粒色，你用晒12個鐘，你每個鐘裏邊有10粒色。呢兩個傳1，呢兩個傳2，呢兩個傳3，呢兩個傳4，呢兩個傳5，嗰個傳6，呢個亦都傳6。咪住，不過呢個鐘只係得9粒色啫。仲有粒色咧？喺我度。啱啱有一件，好奇怪咧！我呢招暴風雨，專破你衝天炮。贏就係贏，輸就係輸。呢一局，徐大山輸。第三局，4條馬路代表沈勝天對4海賭場代表。乜你想3個一齊賭咩？我哋係話過賭5局，但係冇話過每一局裏邊限幾多人一齊賭啊？沈先生，冇所謂，我接受。既然沈先生同意，賭局繼續開始。咪住，我口渴，要飲杯水。我諗極都唔明，佢用咩方法偷埋粒色？二哥，你唔記得咗沈勝天曾經拍過可觀隻手咩？呢招暴風雨講求力度，當佢隻手拋向可觀嗰陣，力量傳送到鐘入面，氣壓將其中一粒色逼穿台底，然後色仔撞地反彈，彈穿台底。唔怪得佢叫賭俠啦！呢鋪我哋唔輸得嘅，5局3勝。呢鋪我哋唔贏咧就輸晒。利益真係會贏？利益贏唔贏我就唔知，但係賭俠沈勝天一定冇問題。只要佢想贏，我11個兄弟一定會輸。沈勝天今次重出江湖，我希望佢仲係舊時嘅沈勝天。經雙方協議，第3局蘇輕請驗牌。賭局已定，冇話事落注權，只有牌大者先攞牌。紅心煙大。9一啤大，睇住。雖然我哋而家唔入注碼，但係話事啤可以喺任何時間內唔跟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唔跟。3條狗唔去，邊一啤大？
明白？開牌，我可以加賭注。如果你輸嘅話，將你嘅面具除落嚟俾大家睇下你個樣。你輸？如果我輸嘅話，除咗4條馬路我哋唔可以開賭場之外，我再斷多隻手。好，我跟。我4條煙，我8一瓶。一共4位賭場代表性。咪住，你出千，我用副牌係紅色嘅，請驗牌。無敵必勝手。根據國際嘅賭例，以台面嘅啤牌為準。沈勝天5張牌全部紅色，趙成優5張牌有4張係紅色，1張係藍色。你爭我隻手。根據賭例，凡出千者斬手。咁我即係輸1對手嘅。我唔想要錢，就用你對手保我4條馬路平安。沈勝天，估唔到你連龍4嘅爆炸招無敵必勝手都紅。點解救我？好簡單啫，因為我唔想你死喺第二個人嘅手上。我今朝早聽咗個笑話。一個全上海都知道佢係貪污最犀利嘅巡捕，同我同埋4個領事面前，話一個全上海嘅人都知道佢從來唔貪污嘅巡捕，貪污。我而家講緊嘅係邊個，你都知㗎啦，係咪好荒謬咧？4個領事已經壓咗頭，唔理4條馬路，而我亦都同意。多謝你。嗯？今日肯嚟同我講聲，最少你都當我係朋友。你覺得係咁咩？你唔覺得我出賣咗你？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做嘢原則。我唔會介意。就正如你有你做人嘅原則，唔想人哋改變你一樣。冇錯。為咗原則，
你唔肯簽4條馬路開賭場嘅文件，為咗原則，你唔怕同榮總同龍四嘅兄弟做腳，係咪？如果遇到困難就改變嘅話，呢啲就唔係原則。如果你將你嘅原則放喺幫我嗰度，咁幾好咧。可惜咁多年，我都冇辦法扭轉你嘅睇法。唔好意思，令到你咁失望。係，你今日改變唔到我，所以已經放棄我。係喺投資嘅角度，太長線而冇回報就應該放棄。由今晚開始，我4個領事再唔會補4條馬路。不過，我哋亦都唔會收回你嘅管治權。但係裏邊發生嘅一切，都係由你自己負責晒。榮總聽日就會帶人又去4條馬路，佢似乎好憎你，想你死。而家唯一幫到你嘅就係龍四，亦都係你自己。只要你同意簽咗喺4條馬路開賭場嘅文件，龍四就有藉口幫你。你用咗好靚，可惜我應承咗人哋戒酒。你個好意，我心領。
定嘅啫，時間長，你定嘅啫，時間長。邊個殺咗李應嘅，就即刻唔使做㗎，仲有獎金收。走，快走，快走！邊個想走嘅就死，唔好再嘥時間。傷嘅。四條馬路嘅街坊，何老師佢哋叫我問候你啊。佢哋仲話，佢哋唔介意。雪兒，最近好執屋啊？我唔見咗個圖標，你幫我執屋嗰陣時候，如果揾得翻，幫忙啊！佢哋話，只要你依家肯改變主意，佢哋可以。點解呢個冬天特別長？我唔知夠唔夠手長。耶！點解你次次都係咁？次次我想關心你，你就扯開話題。我知你唔想我擔心，但係每當你有事，我唔想淨係企喺度好似傻瓜咁，一啲嘢都做唔到啊！佢點解會放你入嚟睇我？你係咪答應佢哋嚟勸我？
係，因為我明白，唔明白點解你唔可以為咗我而放棄4條馬路喎？佢哋話只要你肯放棄，你就可以即刻出去，我哋就可以可以翻埋一齊啦。唔好再講，我只可以支持到而家。大部分原因因為你。全世界人可以叫我放棄，你唔可以，你唔可以對唔到我，你唔可以咁對我。全世界人唔明白我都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可以，連你都叫我放棄，咁我之前所做嘅嘢仲有咩意思？我明啊，我真係冇用，點會咁都唔明？我唔係想激你㗎，我想幫你。我真係支持你㗎，真㗎，對唔住啊，英，對唔住啊。我而家唔使講對唔住。我知你做所有嘢都係為咗我，你冇做錯到，你呃咗佢哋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今日都唔能夠見面啦。我時間唔多，大家都冇唔開心。好嗎？李益探長，見到你咁樣，我都好難過。你有一副好身手，一個好女人，點解要作踐自己？李益，唔係，我應該叫你做沈城添。你以為憑你一個人嘅力量可以保得住4條馬路？我而家打喺度門等緊你，只要你肯岌頭，出去外邊講一句，話4條馬路係可以起到場嘅，咁樣就咩事？你就可以好似以前咁樣，每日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食飯、行街，重獲自由，唔使搞到自己嘅老婆日喺出邊喊苦喊瞓。叫我3條，話你3條。
爺，你點啊？老爺，你冇事啦？請下啦，老爺，你點啊？我要走啦，送份紀念品俾我啊！箱入邊咁黑，送你個打火機俾我。法官大人，本陪審團一致通過，裁定被告貪污罪名成立，謀殺罪名成立。本席宣判被告利益、貪污罪名及謀殺罪名成立，判處被告橫手死刑。你哋演完戲啦嘛？法官大人，我想話講啲嘢。我諗對於一個死囚嚟講，你唔會唔俾機會佢㗎。我之所以一直都唔講嘢，唔等於我默認。我只係因為知道，無論我講乜嘢嘢，個結果都會係一樣，判我死刑。我知一直都唔辯護，係因為唔想你以為我怕死。既然今日你已經判咗我刑，咁我覺得我就應該企出嚟，喺我臨死之前，向支持我嘅朋友講一聲，我冇輸到。好多人都以為你贏咗，其實係心中有數。佢哋揾咗幾十個假證人，揾咗幾十樣假證文嚟到誣告我，
入我罪，其實只係喺度證明緊一樣嘢，佢哋係懦夫，佢連行出嚟面對我都唔敢，佢試過想關埋我4條馬路，佢攻唔入，最後就用犧牲一啲無辜嘅人嚟逼我就範，我覺得佢好可憐，因為佢嘅能力只係足夠去蝦一個女人。而有啲人想同我賭，賭唔過我就揾人暗算我，暗算我唔到，就用啲最卑鄙、最低裝嘅手段嚟到交過我。你講咩啊？你哋唔覺得你哋可恥嘅咩？你哋都係一班有本事嘅人，點解要做埋晒啲咁唔見得光嘅事？將來你哋仲有咩面目喺上海度立足？我之所以一直保住4條馬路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區係人間嘅淨土，係上海嘅希望。嗰位博文學校嘅校長，佢為咗我哋下一代，不計酬勞咁教啲小朋友讀書，我敬重佢，佢先至係一個真正嘅大丈夫，一個真正嘅贏家。當你哋見到我哋嘅小朋友識得辨別是非，識得研究事物嘅真相，你哋就會知道，只有咁樣，我哋先至會贏。4條馬路只不過佔上海唔夠1/1000嘅地方，點解我哋連一個小小嘅空間都唔可以容納？係因為有啲人別有用心，自私自利。為有個人嘅利益，不惜殺人放火，損人利己。我曾經同你講過，賭界唔適合你，你唔信，將來你一定會後悔。對唔住，你同我之間問題，睇怕要下一世先至可以同你解決。雪兒，我希望你明白，係冇得揀，同埋唔可以妥協嘅情況底下，我唯有接受呢個死刑。我明白，你可以放心。我有你呢個丈夫，已經覺得好幸福，好驕傲。就算就係同你做咗一日嘅夫妻，我都已經覺得好滿足。
龍騰四海，鳳舞九天。我哋兩師徒，我識嘅你都識，不如今次反璞歸真，大家唔用千術，大家賭運。賭乜嘢？呢鋪賭經歷，賭我哋呢10年嚟分開咗所發生嘅事。如果邊個輸咗，邊個就要坦坦白白咁講出嚟。好，賭21段，不分莊閒。千門無規第一條。六親不認，只認錢；四海皆通，不通情。上場無父子。大家都係12年。我唔要牌，我要。天，你真係一直都冇變到，心地雖然有，但係一到賭台，你又中意冒險，中意險中求勝。呢次你輸運，你曾經同我講過，險中求勝在乎一個勝字。險而輸，寧願唔好冒險。你記唔記得我講過說話？我仲記得你同我講過，贏就贏，輸就輸。而家我輸咗，你問啊？講俾我聽，點解會嚟上海做巡捕？自從同你分開咗之後，我走咗去東北，橫掃東北3省，直至到去長春，俾東北賭霸暗算。當時我中咗槍，仲間接累死咗雪兒嘅爸爸媽媽。呢2隻手指就還翻俾佢哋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覺得賭好殘忍，想話退出江湖。但係隱隱於是，我就揀咗上海。由跟你學賭開始，我唔知贏咗幾多條命。所以我揀做巡捕，想話幫翻人，希望可以贖罪。賭本身根本就冇事，但係一牽涉到利益問題，咁就算係籌款做善事，都會變得好醜惡。好，咁我哋唔好談原則，我哋談風花雪月，開懷大聚。古今多少事，都付笑談中。唱。